eFootball 排名戰終於有得打 AI 啦！見到呢個消息真係想喊出嚟啊！因為咧 eFootball League 咧一向都淨係可以同現實嘅 player 打，但係你睇唔睇到話 AI category 啊？終於可以同 AI 打啦！點解我咁興奮呢？因為以前呢，我不嬲都係中意打 AI，你同真人玩又窒又成，係咪先？跟住呢啲人又成日捉你路咁樣，咁 AI 唔同啊！AI 呢係理性啲嘅打得，咁我就中意覺得有 feel 好多咯，同 AI 玩，咁成個氛圍感好唔一樣啊！陣間就會 show 到啊啦，呢個 rating，哇！點解啲人咁快嘅？呢個 phrase 啱開始已經係衝到去上 top one 喎，但係我係應該係由 Division Six 開始，因為譬如你睇翻我 PVP 嗰度咧，同 player 嗰度咧又跌翻去 Division Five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個 phrase 一完咧，我上次玩到 Division Three 咁樣啦，佢就會reset 你噶啦，咁就去翻通常等你兩個 division 向下左右啦，咁就去翻 Division Five，咁所以你係啊，要玩得快啲啊，要喺個 phrase 一個月之內咧完之前咧，盡量去高啲咯。咁啊，不過打 AI 咧，佢呢個玩法好似有少少唔同啊。我頭先略略讀過佢啲 details 咧，好似話係完咗 phrase 唔會降你個 division 嘅，即係譬如你 division three 完，你下一次咧又係 division three 喎。咁我唔知係咪真啦，不過略略睇好似係咁講。咁啊，anyways 而家開始調整下陣容，想話換翻個 Doku 出嚟啊。因為如果有睇啱啱嗰場曼城，啱尋日啫嘛，曼城嗰場有個 Doku 超勁，成個美斯咁啊，後備換出嚟打，呢啲人係咁講啊。我覺得打法唔同啊，唔重要，總之就好鬼勁啊！臨尾嗰球絕殺助攻超靚，咁啊，但係好明顯 eFootball 冇 update 到佢個 rating 啊，因為我呢個 live 咧，如果佢勁咗嘅話咧，佢下一次 update 咧，Doku 應該會高翻，咁但係佢未 update 咧，咁就仲係98就唔用住啦，咁啊換翻個迪波出嚟啦，快翻，即係平均少少啦。OK，係啦，呢度有講啊。一對 Division One to Three 同對 player 打係一樣嘅，你一升到 Division Three 唔會降翻落嚟啦。咁你可以按 rating 咁樣挑戰 Two or One 啊咁樣。咁啲 rewards 係好渣嗰啲咩 Select Booster，咁 Select Booster 好似唔係啲咁巴閉嘅嘢，不過唔重要啊。即係我冇，咁啊係咯，可能之後攞下試用下啦。咁但係我主要想睇呢個 AI 咧，到底咩料子咧？係咪嗱？你睇唔睇到呢啲氛圍感出現啊？開始入更衣室啊，着住老西啊呢啲咧，咁你會多翻呢啲咯。你對 player 玩就好似呢啲畫面就 skip 咁啲嘅。咁啊，Away 咁啊，幫佢揀件靚仔啲嘅波衫啦。哇！呢個好多件波衫喎，成10件都有，咁揀件幾耶嘅呢一件啦，好閃爍嘅呢個顏色啦。咁啊，我譬如同 AI 玩咧，本身咧就會打嗰個佢自己嘅 league，即係唔係排名戰嘅 league 啦，同埋嗰啲 events 嘅。咁你睇下佢先，呢一個對手咧，佢啲個 team 嘅陣容嘅 collective strength 唔強啦，跟住用嗰個教練係 long ball counter 嗰個艾斯蒙尼啦。咁啊個陣容都好擴散啊，嗰個 feel 好似對住啲啱啱新手嘅 player 咁樣，咁擴散嘅陣容係咪真係識打咧？即係我好質疑到底，因為我而家先 Division Six 啫嘛，咁打 AI 斷估唔係最高 level 嘅 AI 啦，係咪？咁所以我賽前我都諗緊啊，到底佢係 top player level 啊，super player level 啊？咁啊，但係陣容壞就一般般啊，最勁係呢個美斯啦，4132咁啊，好擴散都合乎 long ball counter 嘅，咁但係 collective strength 都2600咁啊，同我3000幾嘅爭好遠。嗱，你睇唔睇到呢啲啊？呢啲平時對 player 嗰啲咧會skip 晒，又喺度俾人計時啊！你睇下。又話唔知要82秒內換人嗰啲咧，即係我唔中意呢啲。但係點解我個 camera 轉咗嘅？咁我要轉一轉翻，因為我唔係用呢個 camera。
咁講開 camera 咧，咁啊係啦，你都要揾一個自己最啱心水嘅 camera，因為譬如好似頭先嗰個 player 嘅 camera 係啊好靚啊，但係咧睇唔到全局啊，所以我就唔係好中意。我中意 dynamic wide 嘅，咁你中意 custom 嗰個版本再改都得嘅呢個 custom。咁啊，但係你會試到啱用噶啦。我以前都唔係用呢個，但係我覺得 dynamic wide 咧係我自己打落去嘅視野最清晰啊。anyways 開波睇下你 AI 咩料啦。咁一嚟啊，cut 翻中間啊，被 cut 走咗個波啊，咁啊都係好正路嘅打法啦。誒，水嗰啲喎，呢下拗腰傳波，不過我都有失誤。咁啊，哇！呢下我冒險飆咗佢啊，唔得啊！我打法開始有少少慣咗同啲 player 打咧，好冒險啊！啱呢球，因為好彩佢越位啊。咁但係咧對翻 AI 就唔可以咁無盡嘅，對 AI 咧就最好唔好飆波咁多，因為 AI 係理性噶嘛，唔可以用啲好捉路嘅方式同佢玩嘅。咁如果想知捉路嘅技巧，哇！呢球好靚喎，呢個 full pass，我如果傳到俾美斯就發達，不過射到近住。我啱想講，如果想睇捉路技巧，可以睇我上一條片。咁啊，係啦，唔知點解咧，佢換咗我啲 kicker。咁啊換翻美斯出嚟啊！我啲 setting 會有少少唔同咗，不過呢啲唔影響我心情，太興奮啦，可以同 AI 玩。咁啊嚟個短角球啊，我嘅最愛啊，跟住分翻俾美斯，可傳可射啊，佢唔撲個力，傳到個靚位，呼呼，一個助攻俾尼馬，靚仔啊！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呢個短角球好精彩啊！咁啊，佢當然佢守得曳啊。即係俾我美斯行到咁出咧，如果左腳嘅話，可能就射噶啦。即係如果喺另一邊開嘅角球，左腳可能就射咗。不過見到尼馬個位更靚啊，俾咗尼馬啦。咁啊，喂，呢球點算好？哎呀，我就係嗰啲常犯錯誤啦，即係標前咗，跟住後邊嗰個中堅補過嚟咧，跟住2打1咧，佢好冷靜傳翻俾個中間咧。佢用咗我嘅方式去入我波，咁啊，但係我衰自己守得唔好先嘅，咁啊入咗球波有啲輕佻啊，佢褪得好後啊，你見到睇唔睇到啊？佢唔飆上嚟啊，俾好多時間我，咁所以呢個肯定唔係 legend 嘅級數嚟噶，你睇得出，因為 legend 係唔會空間多到咁，player to player 就更加少啦，因為咧 player to player 係飆噶嘛啲有，咁所以咧都係冇 player to player 咁勁，哇！但係呢球咁樣俾佢起到腳中柱變助攻，我呢球咁樣輸得有啲冤吓。咁當然我犯咗少少錯啊，咁但係有啲欠運啦。打嚟呢度開始有啲怯啦，人哋已經未係 legend，點解我會落後緊2-1嘅咧？發生咩事啊？同埋我嗰度仲要靠角球喎，你睇下佢唔飆上嚟啊！咁我都多時間諗啊，又唔知點好咁樣，跟住就衝咗過去想起腳，起唔切。咁啊，我懷疑佢係咪 legend 低一格，即係嗰啲咩superstar 嗰種 level。咁啊，大概啦。但係佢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以前玩開嘅 AI 咧，我睇埋你球先，哇，吸翻中間，靚晒 Nico Williams。係唔同咯，以前 AI 咧佢嘅套路比較固定啦，就算 Legend 都好啦，會傳球路線咧比較固定嘅，有機會少少捉到佢路啊。咁但係暫時係未見到吓，哇呢球靚啊，單刀運到，哇幾驚起唔切腳啊，因為俾佢臨尾嗰個中堅揞咗兩嘢咧慢咗，因為雲島本身已經慢啦，再揞兩嘢。咁啊，乘勝追擊啊，一嘢就反超咗啊，快到嚼多粒，哇！美斯峨眉月頂左腳勁射，係嘛？呢球幾似真實，係咪先？都係會被撲到，咁你換翻美斯再打一個短角球戰術啦。咁啊定翻啲啦，控球率都係我領先嘅嘛，7-43。Super Player 到啦個感覺，但係唔識講啊，有少少唔一樣，係啊。佢有少少似咗真人嘅
嘅 super player 咯，我唔識講，即係佢唔係好死板嘅 so far 嘅打法，都有啲變化嘅。但係你話勁唔勁咧，又唔係話渣大成日褪後啊！你睇唔睇到？咁佢哋成日褪後，我就射你，我唔使扭唔使成。咁佢成日褪後，主要嘅問題嚟自佢啲後衞即係唔會拍上嚟咯，即係過分保守嘅防守啊。咁啊，所以呢個問題，但係進攻又唔係話差喎。咁所以咧係啦，主要係呢個問題。你睇唔睇到？好容易俾我起到腳，我又有得起腳轉個身。咁你咁樣我喪入嘅喎，因為即係啊，好有趣 super player。但係會唔會 top player 咧又未知，因為我唔係好熟 legend 以下嗰啲難度嘅，我淨係打開 legend 對 AI， 咁反正呢個就點都去唔到 legend 嘅。哇！呢球仲有冇？係傳大力咗，但係其實都準備半單刀。咁啊，但係佢後防打得差得嚟咧，又唔係話咁。但係喺進攻有文有路喎呢啲。喺呢啲有文有路喎，咁啊，所以同埋都係好符合 long ball counter 嘅打法，即係唔係亂打，因為你知有時啲 online player 嘅話對真人係會亂打咁，即係我都唔敢亂標都唔緊要。所以總體嚟講，防守差但係進攻曳咯。哇！呢下我都驚。同埋咧有會吸下會食咁樣，咁所以未係話差咯，即係我唔可以太放鬆咯，其實，即係我好認真打其實。咁呢下又失機啦，咁啊5-2啦，一個上半場已經嚟到好多入波喎，咁啊過癮嘅，因為對攻好爽咯，係咪？都幾多空位俾我任玩嘅，即係扭又得，傳又得，哇！唔理咁多，一右腳啤埋去美斯，有冇幾多粒啊？我都冇 keep track 啊。一開頭一個助攻，右腳一粒，一攻一咗，唔係好似仲有入。唔理啊。咁啊呢下又，咁樣都過到喎，咬腰長，以為撳錯掣，呢下真係撳錯掣啦。睇到一個反搶，你睇下，哇！做到俾雲到，哇 ！Come on， 射得太正呢下係，我嘅失誤啊！又有得搶翻喎，嚟多粒得唔得？嚟多粒得唔得？哇！短嘅，喂，再掟多嘢，冇啦，吹完上嚟。哇！美斯已經入咗2粒啊，揾到2粒啊！跟住兩翼一粒，各一粒，1、2、3、4、5、6，係啊，啱數。咁啊，全面壓制啦，你睇到射門射咗10幾次，咁啊，控球率啊、傳球成功率啊，全部都 OK 嘅。但係你睇到，即係譬如 tackling 嗰啲唔會太多兩邊都，因為嗱呢啲就係 AI 打法，唔會話好黐腳㗎。控兩嘢就傳嘅啦，唔會話扭咁多。哇！但呢下扭得好靚喎，驚喜啊！呢啲嗱，咪係咯，即係你打普通，譬如以往嘅top superstar 嘅 AI level 係唔會有啱嗰種扭波，啱嗰種扭波係比較 legend，但係防守又唔知點解有冇事啊。咁所以咧，你睇下呢下咁俾我傳到過嚟，即係防守不停褪後咯。咁啊，進攻其實 OK， 唔曳。咁啊，哇！又嚟一個單刀嘅轉眼之間做到粒好唔好？玩嘢啊！呢下我試呢個粒射啊，節目效果嚟嘅。咁啊，喂！即刻做到，算啦，今次唔玩嘢啦，調翻去雲佬 KO。咁啱美斯啊，粒射失敗，8球咯喎。起碼要10球啦，係嘛？呢個咁嘅進度，開始已經 hea 玩㗎，去到呢個位，因為實在太輕鬆。但係輕鬆其實主要係因為防守太求其。咁啊，嚟到左邊啦，尼馬
再彈翻去美斯啊！啱啱最尾呢下 through pass 可能唔應該咁 through pass。係啊，其實打落去就係太多空位啊 ，through pass 短傳再短傳，有空啦，冇射到第一腳，第二腳先射到啱嘅，不過睇咗。咁啊嗱，不過同 AI 打另一個問題就係要多翻少時間，佢哋係唔會棄 game，就算落後到8-2咧，都要完埋佢啊！咁啊，就都話哇後抽會唔會太輕描淡寫得滯啊？扭翻正個身嘅大力 band 啊嘛，雲好啊，嗱又落底又得，傳中又得，扭又得，乜都得啊！跟住我自己傳失咗，咁啊同佢轉咗 attacking mode 咧，其實我覺得感覺再多啲空間，不過我自己就把握得比較衰，咁啊自己傳波係咁斷纜啫。咁否則理論上我覺得其實應該要10幾，我上半場6粒啊嘛，係咪先？下半場應該要多呢個數，不過打得求其啦。或者有時空位太多，唔知啱啱呢下冇睇到地圖啊，盲目轉邊，點知原來尼馬冇衝到上嚟，可能冇氣啦。咁啊要換一換人。哇！點知又俾個單刀佢呢球咁靚嘅 long ball counter， 亦都 finish 到喎。咁啊進攻係靚仔喎。咁啊睇唔過眼啊，換一換人先。佢好高效啊，佢4球中籠入咗3球。咁係啦，麥巴比向下冇得出啦。咁啊美斯都換啊，冇氣啊，因為同埋反正贏咁多啊，罰球嗰啲唔射入吧。平時我 keep 住美斯主要情意結啦，1啊2就係罰球啊嘛。咁啊換埋個 Vinicius Junior 啦。會唔會真係俾人禁賽2年呢？ Vinicius Junior 係應該唔會嘅，因為今日新聞見到佢話佢咩唔知啲球隊經營有利益衝突定乜鬼，即係佢自己有錢到佢有啲球隊，但係呢嗰啲球隊又可能驚佢有利益衝突咁樣，跟住就話要禁佢賽。不過次次都係噏嘅啫，你皇馬嗰啲幾時出過事啊？係咪先？講真，咁啊〜好 bias 我啱講嘅，係有啲個人情緒喺入邊。咁反正換晒人啦，就冇嘅，睇下可唔可以有氣有力衝多2粒啦，好睇啲啦。哇，好輕鬆喎 ！Vinicius Junior 一個腳面彈埋嚟失敗。咁啊，哇！嗱，你睇啱啱呢啲流波係型嘅喎，呢啲係咪先？咁啊，但係就得個型字，哎呀，我都C 朗慢咗少少喎，都唔緊要啊，都贏咗5球啦，冇咩擔憂。Full pass 1次 ，full pass 2次，得空到咧，好點玩好咧？喂，中間有喎，俾夏倫，點解跳過咧夏倫？好彩 C 朗喺後面補咗，但係我唔明夏倫點解跳過，可能係咪我撳得太大力？但呢下好空㗎喎，其實 Kimmich 一夜傳俾下都會跳過，咁啊好彩冇越位冇成，C 朗冇中成功。咁啊贏到9球啦，但係下半場其實唔滿意啊。咁佢上半場6球咧，下半場先入得個3粒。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整多幾粒啦，先仲有啲時間。喂 Vinicius Junior 如入無人之境啊！哇，再傳，可能應該溝一級啊，扭空射算。咁啊，哎呀呢下傳得差，諗住前一個會接啊，點知佢流。開始唔知衝唔衝好啊，俾佢成功咧。破到，其實都係唔應該標啊！哇，呢一下槍斬埋嚟，好似好靚咁啊！哇，快攻啊大佬！哇 ，C 朗傳得咁曳嘅，成4、6個人打2個啱啱咩事啊？好啦，呢球傳翻靚仔少少啦！哇 ，Vinicius Junior 唔衝上嚟，我少咗一個人幫，反而阿碧根包華衝上嚟。咁啊〜連續2個，我覺得係要入波嘅快攻都腳都冇起到啊，非常之浪費。
咁啊 OK， 睇下點樣先。佢斬埋嚟啦，都真係好 long ball counter 嘅。咁啊，其實我都少 long ball counter 嘅我打法。咁啊有空啊，哇！呢度要搞掂啦 ，OK， 傳到好後咯，可以射得哦。中柱啊，C朗，C朗你唔可以中柱嘅喎，呢下傳到小禁區都嚟喎。OMG， 唉，仲有冇？冇啦，得翻3分鐘，想話10球咁都做唔到。So sad，C 朗 ，Come on！ 哇，唔係再輸多粒係嘛？哇，哎呀，輸多粒，唉，好彩撲到，不過是但啦，去到呢個位就係啦。咁總結就係有前冇後啦。呢個 AI 都 Division 6啫。咁啊，再打多2個 Division， 睇下會唔會有 Legend 咁樣。但係扭波係有啊，你睇下，即係。呢下我守得太好，冇機會俾佢扭到。但係OK 嘅，爽咯。我覺得嗱，你睇唔窒機，幾開心係咪？可以發揮到自己實力，又唔使喺度諗啲捉路。咁啊，比較容易可以練習得到合理嘅傳球啊、進攻啊等等啦。咁啊，9分啊，美斯，正啊，好波。咁啊，希望大家中意睇啦。嗱 ，AI ranking 咧，我會 keep 住，可能每日打1個鐘咁啦，好似之前咁樣。咁啊，之前對 player 嗰度咧，諗咗要衝到 Division 2個1嘅，我嘅實力係有 Division 2嘅，我自己。之前最高都去到 Division 2嘅，咁都 show 過，我排名係3萬1咁上下啦。咁但係因為懶啊，咁啊最後咧都去到 Division 3打咗2-3場咁啊 phrase 就完咗。咁又要再嚟講咧，咁我就今次就唔同 player 打啦，就同 AI 打啦。咁啊獎項方面咧，去到1萬內 ranking 都係嗰啲 select token。Select Booster Token 有咩又唔係好吸引啊？不過冇乜所謂啦嚇，咁啊志在同 AI 切磋同埋進步。咁啊，你有冇玩呢？去到咩 ranking 呢？歡迎分享下。多謝收睇，拜拜。